好，大家好，我係陶吉 Che， 咁啊嚟咗3連勝啊，咁啊今日係同妮妮同嘉玉啦，咁啊嘉玉漏鬼漏咗好耐，咁我呢鋪就淨係得最尾幫手救下人啫，咁啊一開始睇隊友漏鬼啦同救人啦，例如今天副封槍一刀啦，我開始封個槍，咁我喺大船啦。佢會追邊個真係唔知，一開始掉斧頭佢可以追中場嗰個雜技，佢想追嘉玉，嘉玉都唔係，sorry，佢追嗰個係畫家，睇唔睇到腳印呢？係睇唔到嘅，其實嘉玉可以繼續匿，係啦。不過呢個位唔係幾好匿，因為一經過會見到。佢頭先嗰個位可能好呢啲，哇，好近！不過已經差唔多到閃現時間啦，因為大家開始都識拉料。楊金都掉得好準個斧頭。佢知想放話，所以就特登唔放。呢個必經之路，所以就一定要放。閃現，哇，靚飛輪，但係未有畫就冇辦法啦，因為有 CD。嚟去救人啦。啲機都好多啦。雜技其實我唔知點解佢要跑一大個圈上咗船度收機，怪怪地。睇嚟救人啦。加速佢行過去啦。你見佢血線，畫家就冇特別血線嘅。哇，靚偷啊呢度，超靚啲下偷。哇，仲避埋個崩塔。畫家已經畫好咗幅畫啦。又想拉佢嚟啦。嘉玉，哇呢度都仲走到，哇勁！行呢個位，但係入翻去未必係好事，因為佢封晒兩邊就難搞啲。呢度走唔到啦應該。魚人金而家仲係一階，因為頭先容斌嘅優質救人啦。一個會被彈過直接偷，魚人金都反應掉唔切斧頭。呢度扣半下都俾佢扣啦，唯有翻個槍。但係應該呢度下一個斧頭要死啦。其實我唔知個雜技做咩啦，佢收下大門又走咗過嚟嘅。本身有諗過佢同妮妮一齊收大門啦，跟住我就收晒兩部，佢兩個去救人。但係而家咁搞就變咗，我都諗緊佢想點。咁算啦，佢都換個玩法，就佢收機，佢收晒兩部，我收多陣，跟住我就出發一齊去救人。好彩畫家個血線係好耐啦，我哋2倍速過去啦。我都要加速過去啦，驚救唔切。哇！呢度咁好彩我過得切去，同埋好彩係我。如果雜技嘅話，呢個時候就救唔到人。哇，靚啊！傭兵擋埋刀。呢個時候我盡力擋刀啦。但係佢有閃啊！哇！呢下我睇唔到嘉玉去咗邊啊！貼住會好啲，但係我又交個電啦，冇辦法。要救一次妮妮。有啲機佢好彩可以收得晒兩部。好彩我都冇中刀啦，但係咁講，如果我中咗刀，嘉玉就可以頂到4人開門戰啦，可能。咁我直接去救啦。佢想倒一波呢個防守，咁佢好穩啊，佢直接。盡量幫傭兵擋啦。OK， 擋咗。咁就自己望住後面啦。我有布幕睇到佢一陣，
見到佢行緊過嚟。咁啊，如果我喺度漏佢，有機會我走大門嗰個地窖，係大船啦，大船地窖啦。咁啊，個洋金做咩？係咪拎機？哦，佢真係拎，原來佢拎機，原來佢唔係去咗揾雜技。我哋仲話監管去追雜技添。哇，好慘啊！佢原來最尾拎機，我都唔知。我哋係咁話佢去咗追雜技。唉，慘！如果佢當時去追雜技，當然啦，雜技可以去跑地窖嘅。我哋都以為佢去咗追雜技，咁最尾隻鬼投降咗。好，多謝大家收睇下 Two Bird Chain，咁好彩最尾一齊救人。咁我哋近排玩法都係最尾易救就囚徒同救人埋一齊去救，咁有得電落嚟，兩個都穩陣啲咁樣救。好，多謝大家收睇下 Two Bird Chain。